而家嚟酒店嗰度食早餐，因為之前咧 book 呢間咁傳統嘅國內酒店咧賓館咧，就隔離有個大商場嘅，有茶餐廳啊，有 Uniqlo 啊，咁同埋再行遠啲咧有一間食嗰啲上海早餐嘅。點知琴晚隔離間商場咧執咗，唔係琴晚隔離間商場執咗，係琴日到咗之後發現隔離間商場已經執咗啦，成間嘢黑晒。咁嗰個以前行得到食早餐嗰間嘢咧，即係我哋好中意食嗰間咧，又執埋。咁所以咧，咁諗住嚟酒店呢度咧，即係賓館呢度咧，就頂住檔先，食咗一餐先，遲啲先再慢慢算。咁咧冇咩嘢食咯，我都唔想影嘅其實，但係間嘢你見到啦，背景係咪好有中國特色咧？即係幾廿年前嗰啲中國特色。咁咧呢個即係有個小雲吞啦，就叫咗個小雲吞咯。見到盡量啦嚇。咁呢兜嘢我都唔想再影啦，即係有啲菜啊，食咗啲雞啊，食咗啲包啊。佢有咖啡機，我就叫咗杯拉提咯，即整咗杯拉提咯。小雲吞係 OK。食啲生菜都好嘅，因為啲生菜好耐都冇食菜，生菜都好食。像本地生菜哦。呢碗就似啦，呢碗小雲吞就係正宗噶啦。頭先嗰碗咧有豉油。lunch 咧，我個親戚就帶咗我哋嚟呢一間食黃魚麵。聽講話呢間啲黃魚麵非常之出名，我哋亦都叫咗鱔糊麵同埋煎雲吞炸豬扒。隔離呢間好似話好有特色嘅，食嗰啲黃魚麵。我哋而家咧就叫嗰啲黃魚麵，跟住咧叫一啲炸豬扒同埋煎雲吞，都全部都好有上海特色嘅。好啦，啲麵就係呢啲上海特色麵。點乜嗰個黃的啊，好似你這樣點，還沒意思，最重要那個。黃魚湯好食。你會應該哦。好耐都冇食黃魚啊！有呢啲麵先。你幫你乜嘢嚟做啊？打啲味啊，問下味啊。嗱，呢啲幫你就係幫佢哋就係煮住嘅。呢個麵好食，冇咁重眼水。這個麵好吃。兩個招牌菜。好啦，紐西蘭嘅而家未去過，而家就嚟上海嘅而家行下先。哇，好漂亮的小廚！我每次都覺得宜家把廚房做得太漂亮了。
家好，我而家嚟食齋，呢個大商場入邊有間食齋嘅自助，哇好多嘢食咯！頭先你哋見到我影咗啦，好多嘢食。咁咧就先食嗰個雲吞先。是這個，你整電話卡終於搞掂，搞咗好耐。之前個電話卡已經冇咗啦，而家出咗個新嘅電話卡，方便以後做嘢。做完電話卡喺附近行咗一陣之後，又到食晚飯時間啦。嚟咗呢間食啲小食，係蘇小樓。其實呢，紐西蘭都有蘇小樓啊嘛，大家有見過我去過啦。咁我覺得唔係同一間咯，可能同名同姓咯。咁依家佢啲嘢幾細，我覺得。呢個係泡飯啊，上海人嘅泡飯，我諗大家都好少會食。咁呢個係海鮮飯。等我睇下有咩，有啲黑色嘅，好似呢個好似呢個好似有啲似海參咁啊。好鮮甜，蝦米。佢話呢個小籠包咧係攞個金獎，唔知咩金獎，係有25折嘅喎。咁真係幾靚嘅，即係我見到啦，大家都見到佢呢個折係折得好靚咯，係同平時嗰啲小籠包係唔一樣嘅咯。小籠包，等我試下先。呢個粥很鮮甜。是嗎？吃過了。小籠包。你先吃不好。啲汁好鮮甜，真係好吃哦。好吃嗎？好吃。呢個小籠包真係好食。這不用了，這不用。兩個包有呢，我是不是放牛奶的？這個沒有覺得。它這個新鮮的。沒有。在前面買呢個小籠包好食。好吃啊！暫時說這兩天吃的是最好吃的一個小籠包。我再要食多個小籠包，呢個小籠包真係好食。快點吃小籠包，熱的好吃。我覺得這個粥也蠻可以的，對吧？呢個小籠包暫時嚟講係好食嘅。個小籠包真係好好食，加咗碼，叫多咗一籠。我又食多咗，我食咗2粒，我食咗5粒小籠包，好食。另外叫咗呢個好似叫雙檔葱油拌麵，同埋呢個鍋貼，全部都好好食。不過個鍋貼就有啲普通。喺度等照眼嘅 B 超聲波，感受咗中國睇醫生嘅情況。check 完隻眼之後，已經下晝3點幾，由朝頭早8點鐘食咗個包到依家都未食過嘢，所以非常之肚餓。就喺附近一間好細嘅雲吞麵店食咗碗雲吞同埋啲小點。呢條街好靚咯，前邊今日係一個好好嘅經驗，就喺上海體驗咗，就係喺上海睇醫生睇眼。哇！呢個真係非我哋一般可以接受嘅環境啊！真係人太多。即係樣樣都要排隊啊、等啊，太刺激啦！而家睇完頭先食完個雲吞，咁好彩呢度附近係幾靚咯，係幾靚。呢度好靚咯，唔知邊度嚟嘅，但係好古色啊！係咪嗰啲好似聽我係咪嗰啲咩法租界啊？嗰陣時當年咧，但係真係好有特色咯呢度。但係而家塞車，好多車，係咪好靚啊？係好靚咯呢度，肉眼睇到嘅靚咯係。我覺得我個手機係拍唔到佢嗰個美景嘅。呢啲係咪大戶人家呢？有花園啦，仲有狗添㗎呢個。
家有冇覺得呢個係上海呢？人都冇嘅上海喎、哦，呢啲就係嗰啲民宅啦，嗰啲小區啦。咁呢，其實就同大家心目中嘅上海係爭好遠。依家呢，就同親戚出去坐下，食啲嘢，傾下偈，求其食啲嘢。因為我哋 lunch 都食得好飽，咁食啲嘢就算啦。咁但係呢啲小區係咪好舒服呢？真係好舒服㗎，好靜㗎，同埋好有風味咯，我覺得。我而家坐巴士，感受一下喺上海坐巴士嘅感覺。依家可能晏啦，架巴士係一個人，即係唔係一個人，即係好少人攞個巴士。还有一个對点了吧？对了，到。對了對了。唔好一直我就是看着你們吃。好啦，呢啲就係好傳統嘅上海雲吞啊、小籠啊、麵啊，食上海麵，啲麵好好食嘅。大家好，今日嚟同啲親戚食晚飯。呢間咧係翻嚟嘅，上次咧我就唔記得影啦。咁我今次咧就影啦。就呢間係上次嚟食 lunch 咧係好食嘅。咁我哋今次咧係翻嚟，啲環境都好好啊呢間。我哋咧就坐咗喺間房度啦。咁我哋呢張台就唔方便影啦。咁呢間房咧就有2張台嘅。Life is wonderful. Never understood, but life can be this good. 依家咧我喺我親戚嘅小區入邊咧，因為我有幾個快遞咧係寄咗嚟佢呢度啦，即係淘寶快遞。咁咧都已經攞晒，咁我冇機會睇佢點樣攞啦。咁我而家仲有一件咧，佢依家啱啱琴晚到。咁佢而家咧就帶我去睇佢哋點樣攞快遞。首先咧要掃碼，將個手機 APP 哪一個沒關跟住取快遞啦，佢就跟住掃個QR code。好啦，咁掃完個 QR code 咧，嗰個蓋咧就開咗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個快遞就到，唔好，這個是有我個快遞就到咗啦！呢個就係佢哋喺大陸攞快遞嗰啲小區攞快遞咁樣。啲快遞嗰啲盒，即係嗰啲儲存嗰啲地方咧係咁嘅樣，所以都好方便。而家咧就同啲親戚嚟掃完墓咧嚟食飯。今日而家好晏，所以大家一路食，呢餐其實係非常之好味嘅，又好靚啦。頭先大家見到，好食咯。大家好，今日已經係12月30號，咁咧今日我就返香港啦。今次嚟咗上海差唔多1個禮拜，就做咗好多屋企嘅事，即係我媽嗰邊嘅屋企嘅事。咁咧，所以咧，同埋我自己嘅私人事，咁咧，咁今次嚟坐1個禮拜咧，大部分都係做啲家事啊，即係嗰啲事，唔係旅遊嗰啲事啦。咁跟住依家咧就好攰咯，每一日，所以都冇咩點拍片啦，淨係拍咗啲食嘅嘢。食嘅嘢都其實都唔係拍晒。咁玩啊更加唔使啦，一啲都冇。咁我而家就返香港啦。咁呢間咧其實係一間好 local 嘅賓館咯。其實之前揀呢度咧，因為隔離有個商場好方便，同埋好平啊。喺攜程嗰度有訂。咁佢依家都對外開放。有啲舊咯，有啲殘，但係好平咯，好平啊！好似唔知50幾蚊美金啊，唔知50幾蚊，好似50幾蚊美金1晚咯。所以其實係勁平咯。咁我而家咧咁俾你睇下，其實都好亂啦，而家因為走啦嘛嚇，就係咁咯。2張床啊，陳舊嘅裝修啊咁咯。咁
都 OK 嘅，方便咯。依家咧搞掂咗就入咗機場入邊啦。咁我呢套票咧回程係商務，雖然我坐嗰位咧因為 full 晒攞唔到商務座位啦，咁所以我就因為我要揀日子咯，咁就冇即係商務嗰度已經 full 咗，所以就坐經濟位。但係頭先 check in 嗰陣時，嗰個人就話我套票咧係可以入貴賓室，同埋如果陣間有空位咧，會俾我升翻上去。咁但係呢個就冇諗住啦嚇。咁我而家就入咗嚟貴賓室。媽話早知有嘢食咧，佢就朝頭早頭先唔去食早餐，頭先食得好飽。但係咧，其實我自己唔係好 sure 我會唔會攞到咯，因為我係揀咗經濟位噶嘛，雖然套票係商務位，咁所以我唔知個流程點樣行咧，咁我又唔可以咁肯定話佢知嗰啲嘢咯。不過唔緊要啦，食多餐。湯、披薩、咖啡、黃茶。忌廉湯、葱油拌麵、南菜筍絲麵啦。好啦，又食 lunch 啦，依家上咗機。咁咧就我呢個係雞，我媽呢個係魚。幾靚喎個魚，後面有個人不斷喺度咳同埋打乞嗤，陰公，好得人驚而家。快啲食完，快啲食完，戴翻個口罩。我食個雞都好食嘅，白汁雞嚟，仲有一個哈根達斯嘅，哎呦陰公，仲有一個哈根達斯嘅雪糕。快啲食完魚啊！巴西嘅唔係，我媽個魚都幾好食。好啦，而家終於到咗香港，而家去酒店續酒店，去酒店。咁今晚又約咗個 friend 傾下偈，因為佢聽日飛台灣。唉，好忙。It's a perfect day for the road. Blue sky will take us home. We'll take it easy, we'll take it slow. It's a good day for the road. And time goes so fast when you're with the ones you love.